講真係要追問，即係傾偈就還傾偈啦。諗到咁多主意，即係你都算係多鬼主意諗法橋王啦。咁但係你又啱啱宣布即係下半年音樂嘅作品上會稍為沉澱啦。咁其實都有迴響啊嘛，即係大家知道嘅時候，又會有好多諗法啦。你嘅感受又係點咧？即係你又會而家真係有個正式嘅途徑，近距離可以同大家分享嗰個感受。感受，其實就好似我直播入邊講咁樣，即係可能會有好多人會有好多嘅唔同嘅諗法啊，即係猜疑咁樣。但係其實好純粹，即係當你嘅人生你哋覺得需要停落嚟休息下嘅時候，其實你咪停落嚟休息下咯。其實成日都覺得，其實唔一定喺工作上，係啊，即係真係任何嘅嘢，其實你只要覺得你真係有啲攰啦，你就停落嚟休息一下。但係都係為咗行更遠嘅路啫嘛。即係我都相信我呢一個停唔係停，呢一個停反而係我要繼續行。所以我都知道你哋係會相信我做到嘅，所以我唔會問你哋相唔相信。即係我自己知。係咯，即係但係唔好去驚做任何 decision， 可能喺你哋嘅人生入邊。做一啲好重大嘅決定嘅時候，當然要三思啦，但係唔好去害怕改變，即係改變係一件好難嘅事情，真係，即係改變係一個成長係一個好痛嘅一件事，脫離自己舒適圈都係好有好多恐懼嘅一件事，但係千祈唔好去驚，係啊，真係第一步係最難。我當初宣布呢個決定嘅時候，都係大家一聽到我哋黐線。但係呢個就係我咯，即係呢個係我想做嘅嘢，我想完全跟隨自己個心去做自己想做嘅。我相信你哋，希望你哋話俾你哋身邊或者下一代聽，即係跟隨自己心入邊做嘅嘢，咁你哋嘅人生先至唔會怕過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